我相信咧，如果我哋要有一個嘅有意義嘅人生咧，我哋必須要有一個好清楚嘅方向。如果你冇一個清楚嘅方向咧，我哋咧就會迷路向。如果你迷路向咧，我哋可能會做咗迷途羔羊喎。所以咧，今日咧好想咧同大家喺呢個年頭裏邊都去睇睇究竟我哋點樣可以過到一個標杆人生，一個有好正式、好正確嘅方向嘅人生，以至到咧我哋唔作糊塗人。咁我哋睇下咧今日嘅主題經文啊，睇唔睇到啊？得唔得啊？一齊讀出嚟啊嘛！準備起，不要作糊塗人，要明白主的旨意如何。神咧係會帶領我哋一個有方向嘅人生。如果我哋將我哋嘅人生交俾你嘅主嘅時候，佢係會將一個有意義嘅方向係交俾我哋，以至咧我哋嘅生命咧可以活喺神嘅豐盛裏邊。我哋讀埋另一節嘅主題經文，準備起，弟兄們，我不是以為自己已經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記背後，努力面前的，向着標杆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穌裏從上面召我得來的獎賞。咁呢啲節經文咧就係出自腓立比書嘅，所以腓立比書係邊個寫啊？知唔知啊？兩個字，邊個寫啊？保羅寫啊嘛。保羅咧，保羅係咪一個好成功嘅宣教士啊？成唔成功嘅使徒啊？好成功啦，係嘛？教佢講咩啊？我不是以為我已經得着了，佢唔覺得佢已經得着到啲乜嘢嘅好巴閉嘅嘢。有時咧，可能我哋以為我哋嗰方面好叻，跟住咧就喺嗰方面咧，我哋中意嘅嘢，我哋叻嘅嘢，我哋小心咧成為我哋偶像。今日我哋學保羅謙卑。我哋就算做到好似外表上睇嚟好成功，好有呢一個嘅神已經活咗喺神嘅心裏，但係我哋依然都要好似保羅咁謙卑，唔好以為自己已經得着。冇一個人係完全完美嘅，相信喺呢個世上面，除咗邊個？除咗耶穌。所以咧，就算咧我哋有一方面好好，我哋都要持續去謙卑，讓咧我哋喺神裏邊咧不斷有突破，不斷咧被神咧去破碎我哋，去雕琢我哋，使到我哋咧唔使再作草木禾秸，可以作一個精金。精金係點樣做到㗎？係咪咧？係咪金攞出嚟就已經係精金咧？唔係要雕琢噶嘛，要燒噶嘛，好多過程噶嘛。嗰個過程容唔容易啊？燒出嚟噶喎。所以如果我哋要成為精金，成為一個美好、一個美善嘅人咧，我哋需要不斷去雕琢，甚至乎咧，我哋雕琢嘅過程裏邊不斷要去洗去脫離我哋嘅老我。喺脫離老我呢個過程裏邊，可能我哋會面對好多衝擊。如果我哋冇衝擊嘅時候咧，我哋以為我哋就係好好。但係有衝擊嚟到嘅時候咧，我哋反而可以反照到好多我哋生命裏邊嘅問題。衝擊咧，同埋一啲嘅困難咧、啲挑戰咧嚟到咧，其實係好事。我哋好得，我哋以為我哋好叻，但係一個衝擊嚟嘅時候咧，我哋就睇到我哋裏邊嘅驕傲。所以咧，我覺得我哋要保持保羅謙卑。所以當佢能夠謙卑嘅時候，前提就係要謙卑。前提做到一個謙卑嘅生命，你先至會可以有下一節，就係咁咩？4個字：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即係話，如果我哋要能夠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嘅話咧，唔該，我哋有冇謙卑嘅生命咧？如果我哋成日話主啊，我哋希望咧忘記背後，努力面前，但係如果我哋冇前提，我哋冇謙卑嘅生命，我哋根本就做唔到忘記背後，努力面前。我哋只會俾緊我哋嘅過去嚟到牽動住我哋，可能我哋嘅驕傲啦，可能我哋嘅自卑啦，可能係我哋嘅失敗啦等等啦，牽動住我哋，唔能夠咧可以向前嚟到去有一個新嘅開始，一個更有意義嘅方向。所以咧，保羅提醒我哋忘記背後，努力面前，我哋必須要有咩生命啊？兩個字：謙卑嘅生命。以至到咧，當我哋能夠忘記背後，努力面前，當我哋能夠做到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咧，我哋先再可以做到下一節就係咩？向着咩？4個字：標竿直跑。以至到咧，我哋就可以得到神嘅獎賞。所以如果我哋要有正確嘅方向咧，我哋係必須咧先謙卑自己，以至到我哋能夠放空我哋自己，讓神嘅心思可以進來。如果我哋裏邊依然有好多老我，有好多自己嘅想法，有好多自己嘅慾念咧，其實堆滿晒，根本神想進入都進入唔到。所以我哋必須咧要放低我哋嘅心量。放低我哋嘅心量，我唔知道大家喺你嘅職場裏邊你係咩職位？如果你越高嘅職位咧，其實你係越更加要放低你嘅心量。如果你心量唔放低，我哋根本就唔能夠咧行到去一個頂尖嘅屬神嘅生命。所以我盼望咧，呢節經文再一次鼓勵我哋，以至到我哋可以真係揾到神俾我哋嘅標竿。我哋要揾神俾我哋標竿之前咧，我哋真係要謙卑，然後我哋先至可以忘記，跟住我哋先至可以向前，然後我哋先睇到神嗰支標竿。否則咧，神嗰支標竿係會俾我哋好多我哋嘅驕傲啊、我哋嘅敗壞啊、我哋嘅灰心啊嚟到遮住咗個標竿，睇唔到。唔係冇，而係呢啲嘢會阻擋咗我哋睇唔到嗰支竿喺邊度，或者我哋見到好多支影嘅竿。見到影子，但係唔係一個實體，所以我盼望咧，今日我哋2026年嘅春季，我哋真係可以再一次喺神嘅面前，好好嘅讓神咧去幫助我哋調教我哋生命嗰個嘅標竿，以至到我哋能夠活到咧一個咧有意義嘅人生。咁所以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嚇，一日之計在於咩啊？神，一年之計在於春。所以而家依然都係春季，我哋好好把握呢個春季就嚟過去㗎啦，好好把握呢個春季未過之前咧，讓神我哋可以再一次咧去檢視我哋生命，讓我哋生命可以活得咧更有意義。同你隔離講。我哋一齊讀出嚟好嘛？準備起，盜賊來，無非要偷竊、殺害、毀壞。我來了是要叫羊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所以每一個願意去相信神嘅人咧，
神係話俾我哋聽，佢願意我哋能夠得生命，並且要得更豐盛嘅生命。當然，我哋要得生命咧，當我哋信主嘅時候，當我哋願意接受呢位救主成為我哋生命嘅主嘅時候咧，嗰一刻我哋嘅生命已經轉向翻一個咧係豐盛嘅生命。但係能夠完全進到豐盛咧，可能仲需要一段成聖嘅過程。所以，但係起碼我哋已經向翻個啱嘅方向。我相信咧，每一個咧，如果係相信咗神嘅人咧，其實神都喺我哋生命裏邊咧係有獨特嘅計劃。呢個咧就係活出一個獨特嘅計劃咧，就係叫做活出一個 called life，一個被呼召嘅人生。一個被呼召嘅人生係講緊咧，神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上面咧，都有佢嘅心意，有佢嘅使命，俾我哋嘅負擔，俾我哋嘅呼召，係每一個人都有嘅，唔係淨係咧全職侍奉嘅牧者啊、同工啊先有。其實每一個咧，就算你在職或者你退休，都係有神俾，依然每一個階段神都係俾我哋一個呼召，俾我哋有使命，俾我哋有負擔咧，嚟到去過每一個階段嘅。所以今日咧，我想咧透過咧尼希米呢個舊約嘅聖經人物啦，嚟到去睇一睇究竟佢點樣認識我哋有啲乜嘢呼召嘅人生。主要咧就係用尼希米記嘅第1章同埋第2章。咁哈加利亞的兒子尼希米的言語如下：亞達薛西王20年基斯流月，我在書珊城的宮中，那時有我一個弟兄哈拿尼，同着幾個人從猶大來。我問他們那些被擄歸回、剩下逃脱的猶大人和耶路撒冷的光景，他們對我說：那些被擄歸回剩下的人，在猶大省遭大難、受凌辱，並且耶路撒冷的城牆拆毀，城門被火焚燒。我聽見這話，就坐下哭泣悲哀幾日，在天上的神面前禁食祈禱，說：耶和華天上的神，大而可畏的神啊，你向愛你、守你誡命的人守約施慈愛，願你睜眼看、側耳聽，你僕人晝夜在你面前為你眾僕人以色列民的祈禱，承認我們以色列人向你所犯的罪，我與我父家都有做了。我們向你所行的甚是邪惡，沒有遵守你藉着僕人摩西吩咐的誡命、律例、典章。求你紀念所吩咐你僕人摩西的話，說：你們若犯罪，我就把你們若歸向我，謹守遵行我的誡命，你們被趕散的人雖在天涯，我也必從那裏將他們招聚回來，帶到我所選擇立為我名的居所。這都是你的僕人，你的百姓，就是你用大力和大能的手所救贖的。主啊，求你側耳聽你僕人的祈禱和喜愛敬畏你名族人的祈禱，使你僕人現今亨通，在王面前蒙恩。我是作王酒政的。我哋一齊咧有個祈禱啊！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咧。其實喺我哋未出生以先，你已經認識我哋每一個。你話我哋會按我哋嘅名字去認識我哋。主啊，我哋能夠可以認識你，亦都係我哋一生嘅福氣。因為你會將真嘅平安、真嘅盼望俾過我哋，舊事已過都可以變成新的了。求聖靈引導我哋點樣活出一個神你俾我哋嘅呼召，明白你喺我哋生命裏面嘅旨意，讓我哋能夠珍惜光陰，活出豐盛有意義嘅人生。感謝主，垂聽我哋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有呼召嘅人生咧，就係講緊咧，我哋能夠明白咧神咧喺我哋生命裏面嘅計劃、方向同埋使命。咁當然啦，有啲人嘅呼召咧可能比較長，有啲人嘅呼召咧都季節性嘅，係講緊可能3年、5年去完成一件嘅事情，一個嘅呼召。咁所以咧，嗰個呼召嘅情況咧嘅時間咧都唔一樣嘅。我可以好肯定同你講咧，其實神對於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神嘅呼召同埋使命嘅。就講緊呢個5重職事啦，即係劉師喺司徒教緊嗰個5重職事。講緊呢5個職份裏邊咧，其實我哋聖經寫得出嚟，講緊教會裏邊係有5重職事嘅人咧去侍奉神，即係話咧每一個基督徒，你信咗主嘅話，你必定至少有一個職事。有一個5重職事，喺度再重複啦。5重職事有邊幾個？先知、使徒、教師、牧師、傳福音，都講俾我哋聽咧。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個大咩啊？大使命嘅喎。呢個大使命係乜嘢咧？就係你們要去使咩啊？使萬民作咩啊？作我的門徒啊！所以呢個意思即係話我哋要係出去傳福音咯。大使命就係講緊傳福音咯。呢個好明顯就已經係神俾我哋有使命啦。所以唔會，我哋覺得神唔會俾我哋係冇呼召或者冇使命嘅。起碼呢一個大使命已經好重要，我哋就要傳福音，讓更多人可以進到呢個豐盛嘅生命裏邊，讓更多人唔再活喺黑暗裏邊，讓更多人可以釋放裏邊生命嘅枷鎖同埋捆綁。呢個係我哋傳福音一個好重要嘅使命。所以呢個使命咧就係神有啲咩唔同咧？我哋唔同嘅地方就係神會透過我哋唔同嘅崗位、唔同嘅身份或者喺唔同嘅社群裏邊咧嚟到去傳揚福音。所以咧就我哋大家都同樣有一個好重要嘅使命去傳福音，只不過我哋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喺唔同嘅情況、喺唔同嘅生活狀況裏邊，我哋嚟到去表達呢一份好重要嘅福音，讓更多人咧可以得到咧有意義嘅人生。所以咧就神係會透過我哋唔同嘅生活狀況咧，係為我哋度身訂造我哋點樣嚟到活出到呢一個嘅呼召。所以咧頭先講咗啦。呼召啦、命定啦，呢一個嘅使命咧，唔係一定全職侍奉啊、宣教士啊、傳道人啊、牧者或者直接做福音，又或者你覺得要
搞一場轟轟烈烈要扭轉香港嘅嘢先至叫呼召，唔係。當然呢啲有機會係，但係都唔係一定要係咁樣先至係一個呼召嘅。甚至乎我哋做一個全職嘅家庭主婦，一個職場嘅 part time 嘅 freelance 嘅，甚至乎一啲唔係好起眼嘅工作，其實都可以帶住咧神俾我哋嘅呼召，賦予佢一個好重要同埋有意義嘅使命嘅。甚至乎喺職場、喺辦公室，其實都係可以要屬靈。主禱文講咩啊？願你嘅咩降臨啊？願你嘅國降臨啊！講先，願你的國降臨。所以喺辦公室，當我哋咧喺同事相處嘅時候，我哋都要將神嘅國帶到去我哋身邊嘅社群當中啊！呢個包括你辦公室嘅同事，你將你嘅信仰係活生生嘅呈現出嚟，你嘅信仰嘅生活嘅樣式要呈現到喺你嘅社群當中。當我哋能夠呈現嘅時候，我哋就係反照住我哋所相信嘅係一位點樣嘅神，係一位點樣充滿美善、充滿仁愛、喜樂同埋和平等等屬性嘅一位嘅神。所以我哋要讓天國降臨喺我哋嘅職場當中。同你隔離講，要讓天國降臨喺我哋嘅職場當中。講到嗱，所以我哋再睇下，即係呢一個嘅標竿人生，被驅動嘅人生喎。英文嚟講咧，我哋再睇睇，可以補充下。英文咧就係 purpose life 同埋咧對比一個 driven life。purpose life 咧就係一個有呼召嘅人生 ，driven life 就係一個應付式嘅人生。driven life 就係一個應付式嘅人生。purpose life 就係我哋好明顯啦，有一個好清楚嘅呼召啦，有一個好清楚嘅方向啦，活喺神嗰個嘅使命當中啦，活喺神嘅心意當中。driven life 呢一個應付式嘅人生係咩意思咧？就係被驅動。咩叫被驅動啊？係被動嘅，被別人、俾一啲需要、俾啲困難、俾啲困境、被經濟推住你、懵住你去行，你先至想去行。你唔知為乜要行，但係你就要去行。可能你經濟有需要，就懵住你就要行。但係呢一個推理咧係一個被動嘅，係欠缺一個有意義嘅主動性。每日就好似重重複複咁啊，冇焦點冇方向，純粹為生計為賺錢，營營咁樣日日咁過生活。呢個就係一個 driven life，係俾嘢推住你行。你唔知當中有咩意義嘅，總之你就知道你要完成一啲嘢，可能要賺錢或者等等，但係你感覺唔到當中個 passion 喺度嘅。每日重重複複做一啲嘢，你感覺唔到 passion。但係我哋嘅生活係咪只係為生計咧？當然為生計係重要，但係唔係淨係呢啲。我哋嘅生命係咪就咁樣過一生？其實唔係。當你信耶穌嘅時候，我哋就算會喺啲好重重複複嘅工作裏邊咧，我哋都可以尋找到神俾我哋喺當中嗰個意義。呢個係一個 purpose life。所以 purpose life 唔在於咧，佢嗰陣時係咪重重複複嘅要做？可能我哋每日工作係要重重複複做一啲嘢，但係 purpose life 唔在於嗰個件事情嘅外表係重複定唔重複，係在於神點樣去定義，點樣幫助我哋揾到喺當中嗰個意義，去活到出嚟，以至到重複嘅嘢都可以變得咧有意義。陣間我會再講啲例子。所以我人生必須有個方向，係活喺神嘅心裏邊。只要我哋能夠活到喺神嘅心意裏邊，哪怕幾重複，哪怕幾簡單嘅事情，其實我哋都會揾到嗰個生命嘅意義，唔會再覺得沉悶。係有個方向，係有嗰份嘅熱誠當中咧，去推動我哋。以至到咧，我哋唔係被驅動，我哋係有一個 purpose，我哋有一個神聖嘅目標喺當中。呢個亦都係神期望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擁有嘅一個好重要嘅期望。所以我哋需要知道有啲咩重點去做，有咩重要嘅方向咧去行。甚至乎咧，你可以做好一盤生意，都係你嘅方向，都係神俾你嘅一堆。你嘅生活裏邊點樣嚟到去做好呢盤生意咧？點樣能夠喺呢個生意裏邊，可能你做飲食嘅，可能咧你做其他嘅保險啊，又或者係你做一啲嘅球場嘅場地等等，你點樣可以藉住呢啲生意嚟到可以帶出你嗰個生命嗰個樣式喺當中咧？當我哋去做咗生意或者當我哋工作嘅時候，我哋一定通常都會接觸到人嘅，係咪？所以接觸人嘅時候，亦都係我哋透過呢啲機會咧，我哋點樣將生活嘅樣式咧，可以活到喺我哋嘅社群當中，包括我哋嘅職場，包括當然我哋喺呢度嘅教會裏邊嘅生活咧，依然都係要互相彼此嘅鼓勵，去學習活出生命，活出耶穌基督嘅生命嘅樣式啦。以至到我哋去到職場嘅時候，我哋可以操練到呢把劍啊，可以揮動到出嚟，可以咧將呢一個耶穌基督嘅香氣。下一個禮拜嘅主日就係講，可以將耶穌基督嘅香氣，啲香水好香嘅嘢，可以散發到出嚟，以至到喺我哋嘅職場裏邊都可以將神嘅國降臨喺我哋嘅工作當中。阿們。今日咧，我想同咧大家一齊睇翻咧，就係尼希米嗰個嘅呼召啊。究竟尼希米咧，佢係點樣去得着呢個呼召嘅咧？首先咧，佢就要敏鋭咧聖靈嘅感動啦。咁頭先我哋讀咗啲聖經㗎啦。咁我知道咧，尼希米咧就係一個咧好重要嘅聖經人物嚟嘅。咁當然咧，即係佢未接收到一個呼召之前咧，佢其實咧係一啲背景嘅資料同大家講啦。咁尼希米咧就係活喺一個嘅波斯帝國嘅時期裏邊嘅人嚟嘅。點解咧？因為咧以色列就亡咗國，咁所以咧通常亡國嘅時候咧，嗰個嘅去打敗佢嘅國家咧，就會將啲人民咧就擄到去自己國家嗰度嘅。咁咧就包括尼希米咧，就係從呢一個嘅以色列咧就擄到去當時嘅叫做波斯帝國。大家知道而家戰事頻繁嘅地方邊度啊？伊朗嘛，伊朗就係昔日嘅咩啊？波斯喎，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咁所以咧就當年咧，亦都係波斯帝國咧就係打敗咗以色列呢個國家啦。咁以色列亡國啦，咁亡國咧就有啲人咧要被俘虜啊，成為俘虜去到咧波斯帝國嗰度做奴隸。咁但係咧尼希米咧就好特別啦，應該係一個好英明或者係好有才幹嘅一個人。咁所以咧佢就做咗咧皇帝一個酒政喎。大家知唔知皇帝嘅酒政做咩㗎？同皇帝咩啊？
試酒啊嘛，斟酒啊試酒啊，咁咧就話寶就知啦嚇，即係同人試食啊嘛。咁佢嘅試食咧就係咧，最緊要咧就係冇毒喎，所以咧如果有毒佢會死先㗎。咁所以講都係個高官，但係亦都好危險嘅工作。咁所以咧佢亦都係一個高官嘅一個身份嘅一個嘅王國奴啦。咁咧就喺皇帝身邊嘅。但喺皇帝身邊咧呢一個嘅酒政咧雖然個身份咧只係同皇帝試酒，但係同樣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身份嚟㗎。因為咧佢經常喺皇帝嘅側邊啊嘛，所以咧會成為皇帝嘅傾訴嘅對象。可能傾下傾到密偈咧，其實咧都可能成為咗知心友都未定㗎喎。咁所以有一日咧。尼希米咧嘅鄉下啦，即係耶路撒冷，就有啲嘅同胞咧就嚟到咧探佢啦。咁就話俾佢聽，耶路撒冷嘅人咧嘅情況就受到好多凌辱，城牆咧都被毀壞，人民又被苦待嚇。通常你亡國嘅地方咧就啲會差派啲兵丁啊，或者差派啲高官啊去到你當中咧，就會有好多嘅虐待啊，好多嘅歧視啊等等啊。咁所以咧佢就講到咧喺當地嘅耶路撒冷嘅餘民啊，即係剩翻落嚟，又唔係所有人都會被擄噶嘛，總有啲人會留翻喺當地噶嘛。當地嘅人咧都過住啲好苦嘅生活，同埋咧。聖殿嘅城門咧都已經被焚燒啊！成個地方都變得咧係荒涼嚇、溶溶爛爛嘅狀況。所以尼希米聽到呢一個狀況咧，心裏面就好難過，亦都咧係哭泣悲哀。咁咧就係於是乎咧佢就禁食祈禱啊！咁當佢禁食祈禱嘅時候咧，佢心裏邊咧就有一份嘅感動咧油然而生啊！聽到同胞講緊呢一個鄉下嘅情況咧，佢心裏邊咧就有一份嘅感動出咗嚟。佢好想翻去呢個鄉下，你要睇下有咩嘢可以幫到。咁於是乎佢禁食祈禱啦。咁然後咧神就問啦：有邊個可以去咧？咁佢就問尼希米：你可唔可以去？你可唔可以去呢個地方去做一啲嘅事情咧？去做啲工程，去重修呢一個嘅城牆咧？咁當然啦，尼希米佢裏邊嗰個由同胞講咗之後咧，心裏邊已經油然產生啲感動。咁佢係做緊一個高官嘛，好重要嘅職位，同埋佢應該係一個好安舒嘅地方啦，即係一個豪華嘅宮廷裏邊咧嚟到生活啦。但係佢係願意離開呢個舒適區，去接受一份唔容易做嘅事情，就係翻鄉下咧嚟到建城牆、做苦工、做啲好卑微嘅工作，搬石頭、搬磚，分分鐘咧就係得到，甚至乎咧亦都會俾自己嘅同胞咧，可能亦都會有好多勾心鬥角啊，亦都好多需要處理人際關係啊。咁所以等等，但係尼希米都係願意咧係看重神嘅心。神呢一個嘅感動咧，就成為咗佢嘅負擔，而成為咗佢嘅呼召。佢甘願咧放低呢個高官嘅身份咧，係翻到鄉下咧接任一個爛攤子。所以咧，有時咧，神係會透過一啲嘅人嘅説話同我哋講嘢，然後當佢講嘅時候咧，你心裏邊咧就會有一個感動慢慢生發出嚟。然後呢個感動咧，可能會越嚟越強烈，你就會覺得哎呀，好似唔去做係唔得嘅。所以有時神會透過一啲人嘅傾訴啦，透過一啲人嘅眼神啦，就讓我哋裏邊咧產生咗一啲即時積極嘅感動。聽清楚，係會產生咗啲即時積極嘅感動。所以如果你裏面如果有感動咧，通常都係即時嘅。但係如果唔積極嘅時候咧，呢個唔會係上帝嘅感動嚟嘅。上帝嘅感動咧係會即時，亦都會積極嘅。我哋可以咁樣嚟到邊啲係上帝嘅感動。咁呢度我又再分享下我自己一啲嘅故事啦。咁就我哋係要敏鋭聖靈嘅感動嘅。咁我自己咧就係我之前我未生小朋友之前咧，其實我就係喺傳媒裏面工作嘅嘛，我都講過少少我自己嘅背景啦。咁當我嘅兒子出生之後咧，咁我就想去做一啲係可以湊到小朋友嘅工作啦，所以我就轉做咗咧係教古典鋼琴嘅，因為時間比較自由啦，又可以賺錢啦，幫到經濟。咁而適值當時咧，教會咧就開始由呢一個嘅敬拜模式啊，開始由呢一個嘅傳統嘅唱詩歌咧，轉向呢個敬拜隊咧唱現代詩歌嘅模式。咁所以咧，司琴咧以前我哋做司琴咧係睇五線譜噶嘛，係彈4個音嘛，高音2個，低音2個噶嘛。每一個你唱嘅音咧就會彈落去，按住你唱歌嘅拍子彈噶嘛，就睇4個 note 5個 note 咁去彈。咁咧去到咧唱現代詩歌就唔係睇五線譜啦，就睇咩啊？睇 chord。咁所以睇 chord 咧就需要有少少嚟到去變換嗰個彈奏方法啦。咁我記得當時咧就有一位年輕嘅姊妹咧就問我：你可唔可以教我彈 chord 啊？因為如果我哋已經有古典鋼琴嘅基礎咧，我哋要學彈 chord 係好容易啫，俾人講下，即係指點下你就知點做嘅。咁有個姊妹咧就問我咯：你可唔可以教我彈 chord？但係我一直都係教俾人彈古典鋼琴噶嘛。咁我開始沉澱，我就覺得裏面咧油然產生咗個感動。咁我就諗啦，又同神傾下偈啦。我會唔會由一個教古典鋼琴，慢慢亦都可以再加啲去訓練人去彈和弦啦嘅彈 chord 啦，做司琴啦，又或者咧用一啲好簡單嘅 chord 咧可以去敬拜神啦。因為咧好多媽咪級嘅人咧都以前可能細個都好想彈琴啊，但係因為基於未必有咁樣嘅經濟嘅狀況可以學到琴啊，但係可能都係生小朋友多啲時間，佢好想圓夢啊嚇。咁我哋諗會唔會都可以幫到呢啲媽咪又可以彈啲好簡單嘅 chord，讓佢哋都可以自彈自唱咧？因為我哋知道喺我哋個年代，我哋學琴咧唔單止俾學費。而家咧買個琴咧2000蚊你都買到喎，係咪？已經可以頂到彈到好多嘢㗎啦。咁所以咧我就開始諗會唔會咧，即係我可以又加埋教呢嘢啦。但係你知道當時咧講係20年前啦，咁咧20年前咧係唔會有呢啲教彈 chord 嘅教科書嘅，所以咧我係需要係自行編寫啊，要寫一啲教案，所以我要去思考啦、去研究啦、去寫一啲嘅課程出嚟。咁我感謝神啦，就喺我思考過程裏邊咧，我慢慢都寫到啲嘅教案。
咁終於咧，神就慢慢量一啲我母會嘅小朋友啦、中學生咧，就俾我訓練佢哋咧成為小司琴啦。咁之後咧，我再讀我修完神學啦，亦都去開始培訓同學啦。咁佢哋由一啲唔識彈琴嘅，就去到可以喺台上面做司琴啦。咁我哋覺得慢慢亦都越嚟越多媽咪級嘅婦女咧嚟到學呢種樂器，用一個簡單嘅和弦咧就可以敬拜到神，就可以自彈自唱，亦都好平嘅買個琴可以學。咁所以咧，我覺得諗翻起其實都係一個姊妹，佢同我講咗一次説話，你會唔會教我彈曲啊？我就開始沉澱呢一句説話，然後慢慢咧就成為咗神俾我嘅感動，跟住之後咧我就成為去培訓咧彈和弦敬拜神嘅一個老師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相信咧每一個我哋願意等候神咧嘅帶領咧，神係會幫助我哋，係為我哋開路嘅，係神咧會將啲感動放喺我哋裏邊，然後慢慢讓我哋知道呢個係神嘅心意。就算一啲唔係好起眼嘅事情，但係我哋都能夠可以問神點樣活出咧神俾我哋當中嘅意義，以至就算啲沉悶嘅工作咧，都變得咧係有目的同埋有意義。所以當我哋願意咧嚟到去尋問神嘅心意時，神係一定會同我哋講嘅，除非你人問嘅啫。你問神究竟神你對我心有啲咩特定嘅呼召，有咩使命，有咩負擔，神係一定話你知，除非你係唔問嘅啫。咁如果你願意問嘅時候咧，神一定會同你溝通，同你傾偈嘅。同埋一個好重要咧，就係當我哋去敏鋭到聖靈嘅感動咧，我哋都需要咧一個好重要嘅咧觀察咧。一個好重要嘅觀察咧，咁所以咧就我哋都要學習尼希米啦。尼希米同樣咧，當佢面對困難嘅時候咧，佢都係要咩？迎難而上，同你隔離講，迎難而上，堅持到底。咁尼希米遇到啲咩困難咧？咁咧佢翻呢一個耶路撒冷嘅時候咧，因為佢歸家心切啦，咁所以咧佢到連夜趕路。咁佢趕路嘅時候咧，就經過翻即係一啲嘅舊嘅地方啦，全部都係荒涼嘅同埋荒廢嘅。咁咧如果你有睇第二章咧，第二章我同大家詳細讀啦。第二章講佢經過咩地方咧？經過咧野狗井。即係好多野狗出現嘅井旁有好多野狗出現，可能一字排開10隻野狗，驚唔驚啊？我就驚，我見過，我行呢個道風山咧，一字排開4隻狗，我真係點行上去咧？我唔記得嗰次點行到上去嘅，總之就終於都行到上去嘅。咁啊野狗井，仲要經過咧糞廠門，知咩叫糞廠門啊？聽過前古島啦，倒夜香係啦，倒夜香嗰啲啊嘛，要經過啲倒夜香嗰個嘅，因為你知道咧喺呢一個嘅耶路撒冷嘅城牆咧，城門咧有好幾個，有12個城門嘅，其中嘅城門咧就糞廠門嘅，咁佢要經過糞廠門先至可以去到咧耶路撒冷嘅。咁我哋都去過聖地啦，我哋應該都經過個糞廠門嘅，去到呢一個嘅耶路撒冷嘅。咁除咗要經呢一個野狗井、糞廠門啦，咁雖然佢又經過啲比較應該靚嘅地方，叫做泉門啦、王池啦。咩叫王池啊？沐浴嘅地方啦，應該好靚好舒服嘅，或者啲噴水池啦、泉門啲噴水泉，係咪應該好靚嘅地方啊？不過咧，尼希米就話嗰啲地方爛到咧係行唔到嘅。以前係好靚，但係而家已經荒廢咗，爛晒。佢要經過啲沼澤啊、溪邊咁樣慢慢涉過去咧，先至行到去咧耶路撒冷嗰個地方。所以咧，佢去到耶路撒冷係見到一片咧都係頹垣敗瓦、慘不忍睹，真係接咗一項咧不容易嘅工程啊！今日相信咧，我哋咧去回應神一個呼召，去接到一啲神嘅呼召嘅時候，我相信可能我哋都會遇到一定程度嘅唔同程度嘅困難啊！但我相信咧，我哋要有一個信念，就係靠住咧神加俾我哋力量嘅，叫我哋凡事都可以面對。當你接咗係嚟自神俾我哋嘅呼召嘅時候咧，幾難都可以做到。但係如果你接咗唔係嚟自神俾你嘅呼召，係你自己慾望咧，係個 driven life 咧，係你自己慾望驅動咧，咁我就唔知你達唔達成得到。或者可能你達成到，不過你會經過好多崎嶇嘅道路，甚至乎你達成得到之後，你成為一個驕傲嘅人，因為我自己靠我自己都得。當你越嚟越驕傲嘅時候，如果你真係有一次你自己失敗嘅時候咧，你係不能面對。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洶湧嚟嘅。所以當我哋接到神俾我哋嘅呼召嘅時候，我哋知道靠住神俾我哋嘅力量，我哋一定可以行到呢一個嘅活到呢個呼召出嚟。所以尼希米咧亦都冇因着咁樣咧而放棄啦。所以我哋需要咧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常常咧去觀察咧神嘅手，亦都叫上帝之手。咁喺呢一個尼希米裏面，究竟佢點樣睇到咧神嘅幫助啦？上帝之手係講緊咧神點樣幫助佢啊？包括咧佢睇到有同工啦，我一齊讀出嚟呢個第2章㗎，準備起。我告訴他們，我神施恩的手怎樣幫助我，並和對我所說的話，他們所說，我們起來建造吧。於是他們奮勇做這善工。所以咧，尼希米咧就睇到神其中一個嘅恩手，上帝之手喺佢嘅生命裏邊，喺呢件嘅呼召裏邊有乜嘢上帝之手啊？包括見到有同工，嗰啲同工就話：喂，我哋一齊起嚟做啦！一齊起嚟做啦，所以佢係有同工，呢個係佢觀察到神俾佢嘅上帝之手。另一個嘅上帝之手就係好重要啦，呢個波斯王一齊讀出嚟啊！王對我說：係嘛？我跳咗，唔好意思啊！準備起。王對我說：你既沒有病，為什麼面帶愁容呢？這不是別的，必是你心中受煩。於是我甚懼怕。所以咧，呢度係見到咧，上帝嘅手咧，就係連王咧都係留意到佢嘅面容咧有心事喎。咁因為我頭先講咗啦，其實一個身邊嘅酒政咧，好有機會咧係成為咗王嘅知心友噶嘛，好傾噶嘛。咁所以咧，王咧就話：你做咩唔開心啊？所以咧，於是乎咧，尼希米就有機會咧交代咧佢自己嘅心事啦。咁所以咧，波斯王亦都係上帝之手讓咧佢能夠可以完成行上呢個呼召嘅。
另一個上帝之手就係咩啊？皇后啦，我一齊讀出嚟，準備起。那時皇后坐在王的旁邊，王問我說：你去要多少日子？幾時回來？我就定了日期。於是王喜歡差遣我去。所以呢度咧，第三個上帝之手咧就係皇后啦。當時尼希米去交代呢句心事嘅時候咧，皇后又坐喺皇帝嘅身邊。你知啦，皇后啊都幾多意見噶嘛。如果皇后俾個眼色，唔好即係唔好俾你去，咁可能就分分鐘冇得去咯喎。不過皇后呢度睇到咧，佢冇俾任何眼色，冇話反對，所以咧都係一個開路，係上帝之手，讓咧皇后都開埋路啦。所以終於咧，尼希米咧就可以咧暫時放低咗佢個高官啦，就可以翻到去呢一個嘅耶路撒冷裏邊咧嚟到去建造城牆，回應神嘅呼召。所以咧喺我哋嘅人生嘅當中咧，我哋要懂得常常去睇咩？神嘅手啊，上帝嘅手啊。咩叫做去觀看上帝嘅手咧？點樣去觀看啊？就係要咩？數算神嘅恩典，不要數算困難，不要放大困難。我一齊讀出嚟，係要點啊？數算神嘅恩典，不要數算困難，不要放大困難。有首歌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叫做 Somebody bigger than you and I. Who made the mountain? Who made the tree? Somebody bigger than you and I. 一個創天造地嘅神，佢係我哋嘅天父，佢係我哋嘅爸爸，但係佢係活喺我哋裏邊，佢同我哋一齊同行。所以我哋有一個 bigger than 我哋定你嘅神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咧係無懼嘅嚟到踏上我哋嘅征途。所以咧信耶穌咧係一個咧非常之蒙福嘅事情㗎。同你隔離講啦，你好蒙福，負咗我哋應有嘅 duties， 我哋嘅 responsibilities， 我哋嘅擔子，我哋就唔好多做埋神嗰份啦。如果我哋盡咗我哋嘅本分，其他唔該交俾神，讓神去做。有時咧我哋做得好辛苦，做多咗，做到自己咧好殘，因為我哋做埋神嗰份。我哋要有一個信心，我哋當去宣稱天父爸爸嘅時候，唔通佢會唔理我哋嘅狀況咩？神一定可以看顧我哋到底。所以咧，我哋要懂得咧係，俾神讀出嚟，肩負擔子，放下重擔。即係話咧，擔子係肩負，你當要做嘅事，你係要肩負啦。但係你嘅重擔就交俾神。所以咧，一個應付式嘅人生咧，調翻轉一個應付式嘅人生，一個 driven life 就係點咧？只係睇到人，只係睇到自己嘅手，只係睇到困難，而睇唔到上帝之手。只係咧一個應付，而唔係去回應神。所以當我哋去有 purpose life 嘅時候咧，我哋要點啊？不要應付神，要回應神，以至到我哋唔係活喺一個應付式嘅人生，只係睇到一啲困難，只係睇到可能自己幾咁叻，又或者只係睇到面前一個大山如大山嘅困難，而睇唔到上帝之手。所以你必須常常咧要數算主恩，常常要細察觀看喺你作事嘅當中，喺你回應神嘅呼召裏邊，喺你嘅工作裏邊，喺你嘅生活環境裏邊，上帝之手係點樣出現喺你嘅生活裏邊？你需要細察，你需要數算，你需要睇到，你需要打開屬靈眼睛睇到上帝之手喺你嘅生命裏邊係一直都冇缺乏過，佢一直都拉住你，一直都同你同行。只係我哋冇打開屬靈嘅眼睛，我哋就俾我哋嘅困難，俾我哋嘅驕傲擋住咗，我哋睇唔到上帝之手。我哋覺得我哋依然作主咯，我哋冇讓神去作主。如果真係讓神去作主嘅時候，我哋盡咗本分，盡咗我哋嘅其他嗰啲請交俾主，唔好再多做。你再多做咧，你只會係更加嘅嚟到去付上你自己不必要嘅精力，亦都經歷唔到上帝嘅幫助。就好似雅各咁，佢好想得到佢自己嘅祝福，但係用咗好多自己嘅計謀，終於咧去賠上咗好多生命嘅時間，亦都咧去面對好多被人去欺騙嘅狀況。所以我哋都要小心咧，就係唔好被驅動，小心被驅動，都要再詳細啲講。咁啊，而家我哋都會留意到咧，其實唔少人咧都好中意話咧跑國度㗎，或者咧就叫做咧自立一啲事工啦、自立門戶啦，咁咧終於咧就可能唔再咧穩定翻教會啦。其實咧，當我哋去有聖靈嘅感動咧，有呢啲嘅心意啊意念，我哋需要沉澱，然後咧我哋需要或者咧一啲係好重要嘅事工啊，或者係國度咧，我哋都需要同我哋嘅牧者去分享，一齊去印證，先至可以喺個安全同埋健康嘅狀況裏邊咧去行呢一個嘅門戶，但係又冇教會遮蓋咧，其實呢個唔係一個成熟嘅基督徒嚟嘅。除非你已經喺教會裏邊被牧養咗一段時間，講緊好幾年啦，唔係一個月啦，唔係信主一個月跟住就牧養咗我1個月啦，牧養咗啦，唔係講緊係好幾年嘅時間。然後你先至再去展開一啲嘅侍奉，咁咧就會安全，亦都唔容易咧係俾你自己嘅私欲去驅動。所以有時咧，當我哋想去做師傅嘅時候，我哋必須咧係要做過門徒。如果你未做過門徒嘅時候，唔該你唔好做師傅，呢個唔係咧聖經，唔係屬靈嘅法則，係工作喺我哋環境裏邊點樣嚟活出嚟嘅心意。所以咧，盼望咧，我哋都能夠可以好似尼希米咁，就算遇到困難，都係迎難而上，堅持到底，向住標杆直跑，使我哋一生不枉過，唔作糊塗嘅，活出有意義、有神光芒嘅人生。無論我哋做咩行業，無論係飲食嘅，無論司機嘅，無論辦公室嘅，無論你係退休嘅，我哋都可以揾到神要喺我哋當中活在當下嗰個意義，唔係一定要好轟烈，可以好簡單嘅事情，我哋都可以帶住神俾我哋嘅意義活出嚟，活出嗰份嘅比例，活出嗰份嘅簡單但係有豐盛嘅生命。